好，我係 Woody， 好少戲影評，今日講下咧 Following 跟蹤，即係有時都長江後浪推前浪啦。依家就係 Obsession 同埋 Backrooms 嗰個導演啦，佢哋透過網絡炒紅咗自己作品先啦。咁但係昔日咧就你真係要拍一套優秀嘅短片作品先。咁依家我哋又睇翻即係昔日咧 Christopher Nolan 嗰個嘅處女作 Following。首先我哋就係感親第8日咧，所以把聲係爭啲啊嚇，請見諒。咁原來咧 Following 1998年咧先至係 Christopher Nolan 咧第一套嘅自編自導作品。咁我時搞錯咗咧，以為 Memento 空心人先至係，但係 Memento 係2000年嘅。咁依家呢套 Following 咧1998一個鐘嘅啫，但係先至係佢首套嘅係自編自導長篇作品。雖然一個鐘，咁但係咧當中嘅起承轉合啊，各方面嘅懸疑元素都有嘅，同埋完美展示好電影嘅鐵三角，導演、劇本、演員缺一不可，所以就好值得講。咁主要嘅演員咧 Jeremy Theobald， 咁原來佢之後都好多次咧喺 Christopher Nolan 嘅電影裏邊咧有出現嘅。譬如話喺《天能》裏邊啦，《Batman Begins》都有佢嘅，不過當然就唔係好認得佢。但係1998年嘅時候咧，佢都幾靚仔嘅喎。IMDB 嘅分數高㗎，7.4。Rotten Tomatoes 咧，影評人咧就87%，觀眾滿意程度咧就85嘅。咁我自己咧可以係7.5至8嚇。咁我一陣解釋下。咁一如以往咧，就先讚後彈。點解呢一套即係Christopher Nolan 嘅處女作係值得去講咧？第一個讚就係咩咧？頭先講咗啦，雖然1個鐘頭長啫，但係佢係黑白電影啦，4:3呢嗰種嘅剪裁，但係當中嗰個邏輯推理咧係極度緊密嘅。佢嗰個倒序啊，同埋時間嘅順序咧互相交錯，你又唔會覺得亂，同埋唔會覺得好公式化、好機械化嘅喎。譬如話UFO 離奇命案咧，咁佢3次嘅倒序咧，就可能係好機械式咁樣啦，1步、2步、3步，你好明顯睇到，即係故事之外仲有個故事啦，你都會咁樣去期望。但係 Christopher Nolan 一早咧就係破除咗呢個嘅格局啊，佢會倒序，但係你唔知佢幾時嘅，你就需要咧留意嗰啲嘅蛛絲馬跡，但係佢俾咗你嘅。譬如話由男主角嗰個嘅髮型啊，究竟係長頭髮定短頭髮啦，面上面有冇傷痕啦？同埋佢同其他人講嘢對話嗰種深度啦，其實你要判別到咧，咁你就判別到呢個時間線係前定係後噶啦。仲有咧，裏邊有好多嘅首尾呼應㗎，即係譬如話你片初可能有人執緊公事包將啲嘢放落公事包又拎翻出嚟，咁究竟邊個執啲嘢落去咧？由邊個拎翻出嚟咧？又或者男主角同一個人對話嘅？咁嗰個咩環境之下對話？佢點解要對話呢？其實呢一切呢，就前呼後應，慢慢咧就將個謎題或者個答案呢，就會話俾你聽噶啦。所以我可以話1個鐘頭裏邊呢，導演係逐步咁樣牽引你呢，將個答案話俾你聽嘅，好似餵你咁樣咯。你一定會跟住佢嘅嚇，個節奏非常好。即係如果講到故事嗰個語言邏輯啦，或者個畫面邏輯嚟講咧，即係用倒序嘅方法，其實 Memento 咧，我覺得係最清楚嘅。即係佢要透過佢自己嘅相片同埋咧佢自己身上嘅紋身，因為男主角咧佢失憶啊嘛，但係就喺失憶之前咧將所有嘢紋咗喺自己身上，咁你就要逐個紋身咧去揾翻之前嘅記憶，再拼砌佢出嚟。咁其實今次咧都有呢一種嗰種嘅感覺㗎，所以其實可以話咧 Christopher Nolan 咧佢嗰個嘅邏輯推理咧係非常厲害。嗰個邏輯推理，尤其是係嗰個語言邏輯啊。咁喺 Inception 裏邊，你會睇到嘅夢中有夢嘅時候咧，點樣逐層咁去深入去破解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語言嘅邏輯嚟嘅，不過導演咧就用個畫面去表達咯。所以今次你都見到佢處女作嘅時候咧，係絕對有呢種嘅大師嘅風範啦。咁除咗講咗頭先咧嗰個嘅倒序順序互相交錯啦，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係公式化，但係又清楚易明嘅。同埋嗰個節奏係好緊密啦，你唔會覺得悶之外咧，咁第三方面我覺得值得讚咧就係個選角啦。咁啊男主角靚仔啦，咁就算個男配角咧，其實都好有味道嘅。至於女主角咧，我覺得唔係去到話最靚嗰種，但係都係靚，都好睇，都風騷嚇。咁所以喺裏邊嘅時候咧，3個嘅角色咧嗰個化學作用其實非常好。咁我自己都冇諗過咧，選角呢一個 point 咧，
即係都咁值得講嘅嚇。即係你揾啱角色、揾啱演員、揾型男美女，到今天係咁難嘅嚇。即係我冇辦法，我都要講翻呢個奧德賽。即係有時我睇翻咧，依家網上有啲嘅評論咧，佢哋就一味咁讚一套電影好睇啦，咁又推 IMDB 同埋 Rotten Tomatoes 嗰個嘅分數好高啦。咁但係呢一切咧都係冇對焦到嗰個事實係咩啊嘛？個事實就係咧，你冇可能係完全咁樣抽離當時嘅文化背景去揾黑人去演海倫噶嘛，或者用一個5:1去演一個常規嘅戰士 Sinon 咁樣噶嘛。咁我見到有啲人嘅反擊係咩？好搞笑！佢嘅反擊就係話：你睇下電影裏面啊，都有亞洲人啦，呢個 Will Yong Lee， 點解佢哋唔話埋亞洲人啫？係咪見到個亞洲人太靚仔，你忍唔住要同佢含啊？我喺度咁講嘅真係，即係我覺得哇！即係一來你冇回應到咧，電影製作公司佢根本就唔尊重希臘文化啦，各方面唔尊重咧奧德賽嘅古典典籍啦，你改到亂七八糟。佢依家只係話咧，我哋話晒就係話晒黑海倫啦，話晒 Elliot Page 啦，你都冇話到啲亞洲演員嚇。咁大佬啊，電影公司之前冇講晒咁多嘢噶嘛，係咪啊？同埋我哋可以用翻同一個原則，我哋既然唔可以接受古希臘係有黑人當道嘅時候，咁你點會接受有亞洲人當道啊？同一個原則嚟啫嘛。我唔使畫公仔畫出腸話俾你聽，用亞洲人都係錯噶啦，係咪啊？佢個 point 就係話你都冇講到亞洲人。咁我嘅意思就唔使再講啦，有下一句先恐怖啊嘛，我費事鋪出嚟啦。佢哋梗係忍唔住呢個太靚仔，所以費事話佢啦。咁我而家終於明白點解佢哋覺得黑海倫係冇問題啦，因為佢哋男女都冇問題啊嘛，亂晒龍嘅，咁唔怪得啦。即係講嚟都嘥氣，有時都唔係用道理去說服大家嘅，佢即係會扣帽子啦，只會係將你打壓為右派啦。即係彷彿咧，佢將你係扣咗帽子打壓做右派嘅時候咧，佢就唔需要回應你任何嘅論點論據㗎啦。又或者有時可能你講錯咗啲嘅讀音嗰啲咧，即係有邊個冇讀錯嘢啊？係咪啊？咁但係唔係㗎，捉到你，你就讀錯呢個音或者錯咗一樣嘢咁係咁嚼你嗰個 point 一樣啦。佢就唔需要再處理咧你嗰啲嘅論證論據嘅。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補充啦。所以有時我都發現咧，同左傾去傾咧，有時好難溝通嗰個地方就喺呢度啦。佢有時唔係去同你傾你嗰個嘅論證論據嘅論點嘅，佢係同你咧係玩扣帽子啊，玩嘲笑你啊，捉你一啲無關痛癢嘅讀音啊等等。咁其實永遠都溝通唔到嘅。咁但係邊一個係更加重要嘅原則或者事實咧？咁我哋自己各人自己去判別啦。即係用今日嘅角度睇翻啦，即係昔日咧 Christopher Nolan 係好成功，係一個非常成功又非常有天賦嘅編導。但係今天咧，唔代表佢冇犯咗一啲咧係致命嘅錯誤嘅嚇。第四咧，有啲師兄都講翻啲黑白咧，我覺得黑白又真係可以係更加集中咗喺個故事同埋個推理裏邊嘅。咁我哋可以完全剔除咗咧彩色世界對我哋嘅滋擾咯，或者係 side track 啦。咁等我哋更加係專注咧係放喺男主角嘅身上，或者男主角佢所周遭嘅事情咧，究竟發生咩事咧嚇？咁跟住落嚟咧就有少少彈咧多多趣。咁彈係彈咩咧？因為佢始終咧有啲位係跟蹤啊嘛。咁講到咧男主角咧係一個癖好，咁啊好中意咧即係跟蹤唔同嘅陌生人嘅。咁佢喺街上邊咧跟蹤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候咧 Christopher Nolan 咧就係第一手即係手提攝錄機咁樣去攝影咧，就特登係唔會防震嘅，即係震俾你睇。咁我自己就嫌咧喺街上跟蹤個鏡頭有時係震得滯，或者震得太多，有啲頭暈。咁當然佢唔係所有都係手持攝錄機第一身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街上跟蹤嗰度咁樣可能震得多少少，咁一個少少彈。第二就係咧，就關於嗰個嘅角色嘅設定啦，或者個背景設定啦。即係其實譬如話好奇害死貓咧，啲故事設定咧，其實好多時都有。即係話係你入一個古老嘅大宅啊，話係入一個即係獨居老人嘅屋企啊，話係入一個荒廢嘅設施啊，然後就大鑊啦等等。但係問題就係可能呢種模式或者 approach 咧係玩得太多，
定係如何？就我啊覺得唔係去到最 impressive 嘅係合理係順嘅啦。但係咪真係去到係曠古爍今咧？我覺得又唔係。你可以話咧，即係諸事八卦係人嘅天性嚟㗎。又或者有時候我哋想干涉咧去人哋嗰個生活裏邊啦，即係透過一個干涉層面咧，好似當係偷窺嘅層面咁樣咧，你感覺好似有時高高在上啊，因為對方唔知你嘅存在啊嘛，但係你係知道對方嘅一切喎，俾你有種飄飄然好似做神嘅嗰種嘅感覺。但係其實換咗今天咧，係咪真係可行咧？其實換咗今天可能係做 hacker 啦。未必真係一定要再咁樣去偷窺法啦，或者跟蹤法啦。當年可能可以嘅，即係我舉個例，尤其是咧你98年嘅時候咧，你未有 CCTV 咧，以一切嘅故事都好合理咁發生嚇。咁呢個一個 point 啦，我之前都喺個 HIT 導火線嗰度講過，即係嗰個時候嘅 CCTV 監控或者大數據監控係未成熟或者有時未有嘅時候咧，即係彷彿你話犯人也好或者主角也好咧，個故事發展係合理好多、豐富好多㗎。但係你今天你有咗 CCTV 嘅時候，一齊玩完㗎啦，你冇得咁樣發展落去啊！所以有時依家我用今日嘅角度睇翻轉頭咧，我就會覺得哎呀，有少少係爭啲啦。當年係 OK 嘅，絕對。但係今天睇翻，往事就只能回味啦。另外咧，我個人認為咧，因為嗱電影就大概1個鐘啦，咁我自己覺得咧，佢臨尾嗰1/4。即係9個字之後啦，嗰個開估可能快一滯。我自己覺得有時唔需要透過咁多對話去講解晒一切嘅，反而係1-2個畫面咧，唔使講咁多嘢，等你自己諗，最後先爆大鑊，咁啊更加精彩都未定。即係好簡單啫，可能係一男一女瞓喺張床度啦，你都知係咩事啦。咁就落下一個 shot 啦，咁就唔需要咧嗰一男一女再講太多，可能會更加精彩都未定嘅。用今日嘅角度睇翻轉頭咧，佢嘅第一套處女作 Following 咧係真係非常之精彩當然佢有佢扣分嘅地方，但係都不失為一個優秀嘅作品。但係換著今天我哋睇翻個奧德賽齋個 trailer， 其實我已經冇胃口。咁當然你忍受到佢當中嘅 bugs 嘅時候咧，你忍受到佢當中對希臘文化嘅唔尊重對奧德賽嘅唔尊重對河馬嘅唔尊重，你忍受到咁咪去睇咯。我覺得你嘅自由，咁但係我忍受唔到嘛。咁各人咧就活用佢自己嘅自由作出選擇，即係呢個係不嬲所推崇嘅嘢啦。如果你非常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